好，我係 Carrie。見到咧近排迪士尼超級多人去啊，每一個設施咧排隊時間都十分之長，就連餐廳都一樣啊。見有啲網友講話咧，食飯時間分分鐘咧要排成個幾兩個鐘頭。另外咧，連大街餐廳等位咧都可能要等成200、300張台啊。有見及此 ，Carrie 決定咧帶大家去迪士尼掃街。其實迪士尼咧除咗室內嘅餐廳之外，戶外嘅小食亭啦，或者一啲小食店都會提供飽肚而且好靚嘅小食㗎。Touchwood 如果排唔到餐廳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考慮一下戶外嘅小食亭。如果大家想繼續睇 Carrie 啦喺迪士尼掃街試唔同嘅小食嘅話咧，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啊。係冇錯，影片未開始之前咧已經宣傳定叫大家留言俾我，因為咧大家嘅留言咧絕對係 Carrie 製作影片嘅動力嚟㗎。所以大家睇到呢度暫停咗先，碌去下低話俾我知道想唔想繼續睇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。咁我哋咧而家嚟到香港迪士尼，終於重開啦！我知道大家喺度等緊我再嚟，由於咧真係好抱歉係好忙啦，跟住如果大家有留意我 IG 係我好白痴咁樣整親隻腳啦，咁所以咧就要拖到而家先嚟啦。見到咧迪士尼而家咧有好多好靚嘅小食，咁所以睇下可唔可以帶大家睇下迪士尼而家最新嘅有啲咩嘅食物啦，有啲靚啲可以俾大家打卡嘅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我好曬啊！小鎮大街嘅多食嘢啦，有人咧佢係食呢一個雞蛋仔，佢係上下咁滯啦，但係唔同嘅佢變咗唔同嘅 cream， 同埋佢嗰個係15週年嘅朱古力牌，加5蚊有嘢，加5蚊就有嘢啦。平時去迪士尼都要20幾蚊一支水，係啊，20幾蚊睇下先啦。咁今次咧我犀利啦，我要決定食咧強大嘅一個珍寶雞，因為之前有網友問過我冇食過，我係未食過，黐線。好大嚿，哇！好熱啊，仲要係，不過咧佢好貼心咧，佢係俾咗手套嘅，咁一陣間可以食啦。話因為呢個珍寶嘅雞嘅套餐咧，有雞加個汽水，但係咧由於今日天氣好熱啊，就買咗一個，睇啦，呢個咧好似係上年夏天已經推出咗，我一直都未有機會去試。咁但係由於呢個天氣嘅關係咧，我就食咗呢一個美人甜品先啊，好靚啊，黐線！我想啦，第一啖咧，佢食到好多糖霜，咩味？好似啊普通 cream 我覺得。我食到菠蘿味咯，我食嚇菠蘿嚟㗎？菠蘿味咯，唔係咩？係菠蘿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啊！係菠蘿蛋糕嚟就算啦，加條原味先，好靚。係啊，係好甜嘅白朱古力，嗰邊係咁，真心嘅底就係普通嘅 cream cake， 但係我真係覺得好靚嘅，係食到好唔靚俾我已經。佢啲菠蘿都幾清新嘅，中叻嘅，但係真係有嚿果肉喺度裏面。係啦，即係有啲我諗罐頭菠蘿嚟嘅，整佢嗰啲溶咗睇下。有幾多色素落肚？但係圈口月咧好煩啊，溶咗啊！簡單講，我覺得佢係普通嘅 cream cake， 然後有啲菠蘿好靚嘅碎碎啦，即係啲彩針啊、貝殼啊，咁成件事係好靚嘅。打卡滿分，係打卡係滿分嘅。近排咧見到迪士尼咧多咗好多好靚嘅小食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好，有對有人嗰個咧一樣咁脆，但係咧佢個 cream 好似冇上次咁好食。你去士多啤梨嘅，但係我覺得上次結啲咯，好似係咯，我都係中意之前個 cream 嗰啲。其實如果大家睇啦，下午茶條片啦，上程得我一個，但其實有人陪住我啦，即係佢好好啊陪我上嘅。但係有陣時，如果大家見到啲圖遮住有人咧，其實唔係我想遮住佢，佢係想你遮住我啦，你遮住我啦，然後我想打大佬啦。個雞真係好大個喎，睇下。可以打人，我個頭咁大黐線。好，今日嘅 lunch 人定係？有啲乾嘅，後面嗰層啦，入面係串豬肉腸同火腿，要啲時間啊。棚牙好嘅先買。我搣一嚿俾你試下俾你。幾好食喎！好食係嘛？真係幾好食喎！我以為係好鹹。但係你有冇食過日本嗰個？冇啊！我估應該幾飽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我哋啱啱咧食完嗰隻火雞腿啦，有人覺得如何啊？我覺得好食啊，比我想象中好食。
但係好大㗎，我想講2個女仔食都揾多一個啦，揾多個女仔。主要係我嘅戰鬥力嚟㗎。我都已經好飽。外皮我覺得有啲硬嘅，但係咧掹開個外皮咧，入邊咧啲肉就幾嫩，而且個味咧就好似啲脆皮腸咁。係啊，有啲似脆皮腸豬肉咁樣。個問題係啦，你成程就係可以食嗰個雞嘅，會厭啊。加上咧食完之後，大家記得洗手。我覺得而家呢個口罩啦，同埋隻手都仍然好似有雞味，所以會有陣酥酥地。不過整體好食嘅，但係我覺得如果要食就女仔嚟講就 share， 除非或者你好肚餓，好耐冇食過肉。又係進食時間啦。由於咧啱啱我覺得個雞真係太滯啦，咁但係滯完之後咧又肚餓啦，就而家試一個3萬仔嘅奶黃包。咁呢個係新推出，其實我覺得做得幾靚。一開始咧啲圖好似唔係咁靚，但係咧而家又整得幾靚。佢而家係冇乜奶黃，唔算好乾，但係就冇乜味咯。都係打卡滿分，打卡滿分食就殘忍啲，搣開俾大家睇，最後一個啦。咁佢嘅餡都叫做有嘅，即係都唔算小食中嘅份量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係真係冇乜奶黃，真係。好啦，我哋總結一下呢個包，呢個奶黃包咧，其實佢唔係好大個嘅，咁樣嘅啫。呢一個咧就應該係嗰啲包，嗰啲就咁猜出嚟咧，都係包嚟，真係冇乜奶黃味。38蚊有3個咯，因為好似食咗好多色素落肚，又藍又綠，我諗我即係屙出嚟嗰啲。就咁睇咧，喺呢一個小食亭咧，發覺都好多人排隊買。咁最主要我見到係食軟雪糕啦，好似係小小世界嘅軟雪糕都好出名嘅。咁但係咧就未有機會試。到呢個3萬仔都唔少人買咯，所以如果大家有閒錢，38蚊就可以去試一試啦。然後咧，有人竟然喺個袋入面抄到啲乜嘢出嚟咧？係日本嘅迪士尼飛，我哋睇下個年份，就係最後一次同大家去嘅2017年。入邊你仲有冇啲咩？我同你都有，都有呢個。心靈聯繫失敗啊！我哋呢個我都有嘅，呢個係佢嘅身份證。佢好好啊！佢幫我哋咧，我哋即刻買即刻查，佢就幫我哋將呢個攝翻入去。做啲咩咁黐線？係2017年到而家都冇倒出嚟啊！係呢個係我嘅問題啫，呢個都係我嘅問題。呢個大家唔使懷疑，又係食嘅時候。由於而家有買1送1嘅優惠，咁所以咧就食雪條。但係有人係從來冇食過嘅。唔知咩味。我一定係士多啤梨味。你咧？係指啊。平時咧要40蚊一條，而家買1送1，每條20蚊雞。呢個價錢幾多？好熱啊！大家見到我哋塊面紅晒啊！今日有 heat 嚟，食得最多，食得最多。為咗各位觀眾，俾大家睇到迪士尼除咗餐廳嘅嘢食，即係佢有4款雪條，就係葫蘆酥、小翼仔同埋米奇。下次試下有冇機會食米奇啦，因為我都未食過米奇。各位會員留意，如果大家可以買到3支嘅話咧，仲會送襟章，送翻呢一個雪條造型嘅襟章。咁但係咧2個人啦，由於今日真係食咗咁多嘢啦，咁所以咧就咧下次啦，可以買嗰個3人或者4人同行，咁就可以啦。
嘢。呢個咧係我之前已經一直都睇中嘅一個外套，原本諗住6折買，但係今日竟然見到佢5折喎！佢係一個可以底面着嘅棒球外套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哇發達啦！大家可以去 Tomorrowland 嗰度玩，半價咋！好啦，我哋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哇黑掹掹啦，大家見到睇我哋唔到啦。咁咧希望大家中意睇條片啦，遲啲再睇有冇機會咧，同大家分享下迪士尼嘅其他嘢啦，或者其他嘅嘢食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記得俾到呢個同埋 share 出去，仲有記得訂呢個 channel。如果大家想留言俾我，但係諗唔到留啲咩嘅話，可以留加油支持 emoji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